將我啲屋企搞成個收容咁，閂埋晒啲窗，等人哋一入屋就聞到我哋做愛嗰陣味。我要同你離婚。咩啊？我要同你離婚啊！佢點解會中意嗰個女人嘅？請不要再提起。我哋規定咗你幾時見阿 Don？你規定？乜都你規定㗎？因為你趕走爹哋。我想翻你身邊，阿當都需要個好爸爸㗎，我真係好掛住你。呢個就係你老公啊！好嘅男人啫，唔係死咗就俾第二啲女人撲住。